最近有個大人物提議呢，就不如調整一下紅磡體育館嘅用途。佢話而家有咗啟德體育園呢，紅磡體育館就唔使話第一時間或者係優先俾一啲體育比賽去用，可以搞下啲大型表演啊、演唱會啊咁，吸引下啲遊客喎。佢所講嘅大型表演包括粵劇，有啲人呢就斷章取義，話佢覺得紅館應該做多啲大戲，覺得好笑喎。其實紅館應該唔係太適宜做大戲㗎，係嘛？就算係做過啊，都係好耐以前嘅事啦。另外，其實香港有邊個做大戲可以一場裏邊容納到紅館咁多觀眾㗎？好似淨係得一個答案嘅啫。有啲人就唔多贊成嘅，佢哋認為佢哋中意嗰啲先至係最受歡迎啊嘛。我都費事拗咯。好似最近咁啊，有個內地網友喺小紅書度竟然話呢，阿令狐喜先至係唯一嘅俏潘安，無人能及喎。我真係費事同佢拗啊。咩唯一啊、獨一無二啊咁，你都要睇下套戲邊個開山先得㗎。嗰陣時啊，阿生姐去做《再世紅梅記》啊，或者係同啲新人做《紫釵記》啊咁，睇完返嚟喺個網度話生姐嘅《紫釵記》、生姐嘅《帝女花》都俾一啲所謂超級任白 fans 留低啲留言話唔啱㗎啦。咁到底俏潘安呢套戲係邊個開山嘅呢？竟然有人話唔係開山嘅，係獨一無二嘅俏潘安喎，真係，好無奈啊！紅館就唔係太適宜做大戲㗎。其實有冇人喺紅館開過粵曲演唱會呢？我講嘅係一個做主角嗰啲啊，唔係話聯合嗰啲所謂戲曲欣賞嗰種 show 啊，有冇啊嚇？